今日過咗嚟龍景家園咧睇房，咁咧呢個樓盤咧地理位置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咁開發商個交標亦都係好靚啦，應該喺成個石灣嚟講，大精裝修交付嘅樓盤，裝修交付質量係最高嘅。咁依家咧就帶大家參觀翻呢個樣板房。呢個係出電梯之後嘅公共空間，裝修交標都非常之唔錯嘅，個空間都好闊落。參觀呢個126平嘅，呢個係叫一個創意樣板房啊。咁咩叫創意呢？就開發商做咗個後期嘅一個軟裝啦。咁呢個126平方係做咗個3房單位。入門口呢個位置呢，有一個做咗個整體嘅鞋櫃。呢個廚房呢都好闊落嘅，呢啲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出面仲有一個細細地嘅露台，可以擺洗衣機。呢度呢個位置呢，呢個走櫃呢係唔係交付標準，後期可以自己加落去。呢個廳好闊落，向南嘅一個戶型。咁依家我哋就喺5樓。5樓呢就個樓層就會低少少咯。如果想個景觀靚啲，就買高層。算係一個飛機戶型，呢個戶型。再睇翻個主人房先。佢呢個龍景家園呢，佢設計呢就好多飄窗位嘅，好似呢個主人房呢度呢有個大飄窗，放一張大床，呢個做個大衣櫃，可以兩邊落床。廁所呢個廁所呢個標準都係交標嚟嘅。再過嚟睇翻兩間房。其實呢個係一個4房單位，但係呢，開發商個樣板房呢係做咗3房，亦都可以自己改4房。好似依家呢個位置呢，佢本身係喺間客房入面嘅，咁開發商就間咗出嚟，喺出面做咗個櫃，跟住再入嚟。雖然間咗，但係呢間房都唔細嘅，一樣可以房間入面一樣可以做個雙門衣櫃。公共廁所做咗乾濕分離，呢個廁所呢個位置呢，交納俾你都做好嘅。咁呢，呢個房呢，就係做大咗啦。開發商呢度呢，樣板房呢係做咗個榻榻米床啦，利用咗個飄窗做咗個整體嘅床，係個榻榻米床嚟嘅。呢個位置就做咗個電腦台咯，單價8000幾，大精裝修交樓，地理位置係非常之優越嘅。喺嗰個離東莞交界處，咁去東莞站呢，的只需要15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東莞站，跟住就可以坐和諧號列車啦，或者高鐵返香港。樓下嘅生活配套亦都好齊全，樓下呢已經衣食住行乜都有噶啦，仲有食肆啊、飲茶嘅酒樓啊都有嘅。咁依家呢個正對住呢個位置呢，係一個幼稚園嚟嘅，係一個公立嘅幼稚園。但係幼稚園嘅操場就唔係向住呢邊，所以都唔會話唔會嘈嘅。咁樓下呢啲商鋪啦，全部都已經開好㗎啦。再過嚟睇個130平嘅，呢個130平係一個南北通透嘅一個戶型。呢個戶型呢，我本人就十分之中意。前後2個大陽台，同埋呢個客廳都好闊落嘅。依家就比較流行封陽台，可以後期呢將呢個客廳呢邊嘅陽台封住啦，跟住個客廳會仲加大。示範單位呢邊呢係做咗個開放式廚房。咁呢啲睇後期個人中唔中意啊，中意都可以改嘅。同埋呢個廚房出面啦，哇，仲有一個大露台，你睇下幾舒服。呢個露台可以睇到成個花園個景觀嘅。我呢係喺石灣。石灣就喺東莞交界處啊，呢邊呢居非常之宜居嘅，同埋因為呢邊唔屬於話雖然係唔沿海城市，但係呢邊嘅工業啊同埋醫療啊都好方便，非常之適合宜居嘅城市咯。同埋離開香港好近呢個，有4個房。每間房個空間都好大，同埋都有個落地大飄窗，採光通風好好嘅。再過嚟睇翻呢個係主臥啦，主人房嚟嘅。你睇
睇呢個廁所，呢啲都係交付標準嚟㗎。仲做咗個衣帽間，一個細細地嘅衣帽間。如果有近期有興趣喺大灣區置業嘅話，歡迎後台聯繫樂兒啦。拜拜。Nice。